前幾日咧，我刷到條視頻，係阿輝哥人生第一套房，係我偶像。受到佢嘅影響咧，我今日咧亦都拍翻一條我嘅第一套自建物業。呢個物業咧係2003年嗰陣時候咧，響一個包工頭手上買嘅一塊地，建築面積係18000平方米。記唔記得使咗幾多錢啊？03年係46萬一畝地，買咗460萬，起出嚟加埋財務費用好似7000萬。當其時係一個澳洲嘅設計師提咗幾個要求俾佢，我話想做酒樓嘅，我又想喺度住，佢就幫我諗咗呢個方案出嚟。我叫個設計師咧，我話你又要現代，又要襟睇，又要有種味道，即係啱晒咧。過咗10幾年都咁，即係睇落唔怕舊咯。係咯，唔係佢可能用咗沙岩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第一間海港咧有隻大公雞喺門前嘅？而家咧我仲1噸同駐助咗呢個雞家族。點解會攞大公雞嚟做招牌嘅？即係我哋中山靚雞好出名。點解要行幾級上嚟咧？因為我哋係半地庫啊，就係唔想挖落去。呢間店咧，我最遺憾咧就係半地庫形式。如果當年咧挖多幾層咁啊，差唔多。因為冇錢啊，我哋考慮就係點樣慳皮。以前咧呢度係商務酒店嚟嘅，4、5樓咧係住宿嘅，我自己亦都喺度住。而家變成全餐飲，呢個明珠廳係6個房改成一個廳。老闆咧就最中意坐呢度，因為靜啲。大家有冇喺呢度偶遇過邊個老細咧？喺明區話俾我聽。呢個103啦，我哋以前喺度拍視頻用嘅初代工作室嚟嘅。Hello， 大家記唔記得呢個位啊？我第一起步就喺呢間房。呢幅牆充滿好多回憶喺度。係啊，哇！你睇下，紅姐當年幾靚。而家唔係啊，以前嗰種靚咧係調皮嗰種靚，而家嗰種靚咧係成熟靚，風韻猶存啊，知性美。嗱，呢邊就海天魚池啊，呢條魚開業養到而家，呢兩條都係呢個百花路，呢個龍躉點賣啊？冇得賣，飛埋緊，飛埋緊。呢個國宴廳，呢度可以擺幾多圍婚宴啊？如果逼逼地咧，可以擺80圍。嗱，我點解要咁設計咧？因為咧，你響早茶嗰陣時咧，即蒸即出，好方便，保證嗰個熱度。呢個廳有啲過時啦，你俾我再整咧，都要整9米高樓底。以前呢個成交嚟嘅，荒山野嶺，而家變咗市中心啦。麥總呢棟樓有幾多層？連埋地庫6層，每一層都係唔同嘅裝修風格嚟嘅，係咪？係啊。3樓係咩風格？歐式風格，再上4樓就新裝修嘅，新中式。5樓嶺南風，呢間大號頭最啱啲小型婚禮。哇！仲有星空頂嘅。係啊，以前呢度嗰個房區嚟，後尾經營咗5年之後就改咗佢。呢個釣魚台咧係我摯愛嚟嘅呢石，呢個抌咗唔少錢啊！當年大概整咗1000萬到。如果你嗰間酒樓你唔不斷翻新咧，你係唔會有生命力嘅。嗱，呢個5樓新裝修嘅餐飲培訓學院。麥總呢個鹿好有意思喎。梗係我671年嗰陣時喺泰國買嘅，佢當其時影響咗我哋成個家族嘅。佢應該講係唔覺意間就帶咗人餐飲，因為佢哋係捐咗間酒家翻去小欖，所以我第一份工就響小欖欖溪酒家。嗱，呢個501房咧，以前啲客房嘅時候咧，我就住喺呢個房。嗱，當年咧有個小故事嘅，我哋住喺呢間房嘅時候咧，阿紅姐跟咗我一齊落去攞宵夜食。我帶佢行到去廚房嗰陣時，哇！佢話：老公你好犀利咁。佢未入過廚房嘅，睇到個廚房，佢話原來個老公整咗咁多嘢出嚟，成間酒店咁樣。我第一次覺得佢讚我，嗰陣時成個人啲激情出晒嚟，充滿雞血。我唔得，我要等紅姐永遠要讚我。啊！呢間房有啲特別啦，全部中式嘅。哇！好有民國 feel 啊！係啊！呢隻雞有咩歷史啊？麥總呢個雞咧係一個好出名嘅設計師嚟幫我做，好有意境嘅。呢個價值幾錢？10幾嘅。好。我初期以為門口嘅獅子咁大隻嘅，點知佢整到翻嚟咧係咁細隻嘅，一棟樓。嗱，我人生中第一套自建物業咧，我應該感激國家。國家有好嘅政策，好嘅開放改革，我哋做廚師嘅先係有咁嘅機會。咁另外咧，更加多謝我嘅拍檔、我老婆啦、我3個家姐啦、我啲仔女啦。同時咧，我要再感激我一班同事，好努力咁樣跟住我哋打拼。佢哋係我最強大、最有力嘅後盾，同埋要多謝一班我哋嘅食客，多謝大家。